不過老師你真係好特別啊！我覺得咧，你係中西文化咧，你係融會貫通嘅。即係你唔單止有學西洋嘅鋼琴，但係咧你又對呢個粵曲你又有興趣，係嘛？你又唔單止寫我哋中國嘅書法，但係你素描啊，其他你又得。咁然後而家慢慢就演變到你畫呢個佛畫咁樣。其實翻嚟嗰個過程都個過程都好艱辛。去完之後翻嚟咧，我生咗個病。哦，啲頭髮未慢慢甩晒，係同你旅行會唔會同你啲應該飲食有啲影響？水土不服，可能水土不服。啲人就話我喺敦煌嗰度、明沙山嗰度嗰啲咧，即係啲沙泥土整親，係啊，會㗎。咁咪整咗甩年幾啊？嗯，咁個年紀係點樣嘅狀況咧？我話俾你聽啊，係我去睇醫生，醫咗好多錢都唔得。咁啊睇好專業嘅腦科，啲人介紹嗰陣時打支針。800蚊一支針打落，係好多個窿喎，頭打落個頭度喎，一甩得好核突，啲眉甩晒啊！我有啲想傳遞，都唔知揾啊，有啲你係見到黑晒嘅直情係。但係醫生係即係揾唔到個揾唔到原因病源，揾唔到，可能唯有就係打頭髮又咩試過，又捽薑又捽蒜頭，又浸乜又浸乜，又話浸唔知，唉多到我都唔記得。但係而家你啲頭髮多過我同阿 Ben 哥兩個加埋喎。你知唔知啊？佢嗰個要去做啲特別嘢嘅。咁啊，跟住佢就話我有嗰啲學佛嗰啲人就話：你呢啲叫做咩咧？你個嗰個咩死咗啦？呢個係蟲嘅咁樣，我就唔係好信呢樣嘢啫。老實講，我只係相信咧，我係染咗病，同埋我可能係 nervous。翻到嚟之後咧，個人個心情唔知點解反而唔係咁。係咪因為突然間翻嚟一個大城市，即係生活好節奏好快啦，同埋可能又有翻個經濟壓力啊。係啦，呢個先至係啦。係啦，反而喺國內咧，因為你自由自在慣咗啊嘛。係啊，係啦，係啦。嗰個抵抗力出現咗問題。係啦，阿 Ben 講啦，抵抗力出現咗問題。咁啊點咧？啱啱睇到冇得睇，有個好出名嘅醫生又係腦科，佢就話。佢話我都冇辦法啦。佢話你抌咗咁多次，你唔好再嚟，再打都冇乜意義。佢話唯一方法咧，我哋揾唔到樣就係可能你壓力太大。佢哋一係可以放低所有嘢，再去半年。咁咪放低所有嘢，再去半年咯。結果啲頭髮真係生翻出嚟。以前去邊度咧？係啦，真係就去咗呢半年咧，嬲呢半年咧，就去咗無錫啊、上海嗰一帶，即係江南嗰一帶。哇！嗰啲係旅遊嘅啫喎。係啊，嗰啲原來又另外一種吸收文化，可以睇到好多嗰啲叫做地道嘅民間藝術啊，譬如泥塑人啊，楊柳青年畫啊，無錫嘅原來無錫出好多年畫嘅喎，即係年畫係好正喎。嗰啲年畫係乜嘢咧？嗰啲年畫其實係同我哋佛教有淵源。我哋講翻我哋嘅佛教藝術。我即係畫咗呢批畫之後咧，第一次開觀音展係1992-93。此岸彼岸嗰陣時。此岸彼岸啱啱成立，就星雲師咧就叫我去幫手睇嗰啲藝術品啦，去嚟拍賣。咁我係嗰個時間因緣咧，就識咗阿永星。就識永星法師，同埋嗰陣時係咩咧？嗰個時間係我嗰陣時係已經開始做翻即係啲藝術啦。咁有藝術那部牽啦藝術區。咁嗰陣時咧，佢就阿嚴浩就上嚟揾我。嚴浩導演啊。佢話佢上嚟揾我話：喂，攞隻碟上嚟俾我睇。佢話：喂，呢件嘢真定假？咁因為我都有研究嗰啲瓷器啊、光啊咁睇。我話：喂，呢件嘢流流地喎。喂，即係嗰啲古董揾你啱㗎咯喎，鑑賞下。我話點解咧？我話唔好咧，點解咧？佢話嗱，佢嗰個係畫咗好多佛啊。我話佛咧，我話呢個一定唔係佛教徒，或者一定唔係佛教裏邊嘅嘢。點解咧？佛就好少開口，係冇嘅。佛開金口就好大鑊㗎。冇錯。佛點會開金口啊？心。咁嗰個開口同埋嗰個燒嗰個出嚟嗰個色，嗰啲係有上彩。咩叫有上彩咧？譬如一般我哋啲青花咧，譬如我哋睇嗰青花藍色嗰啲，嗰啲叫有下彩。嗰啲一燒出嚟咧要1000幾度，要1300度喺裏邊先會個油先會暈。而有上彩咩？就係個有下彩燒完之後咧，再喺出邊再畫啲珐琅啊或者描金啊咁樣再燒。嗰個情況咧就唔可以燒得太高，只可以燒到700度至800度頂籠。咁燒出嚟，咁你覺得係佢嗰啲通常係用啲寶石啊，用啲嘢磨咗，所以燒完出嚟咧，你見嗰啲青衫袋啲嘢好靚啊，就
咁樣就係嗰啲全部係嗰啲咁嘅寶石啊、琺瑯真磨咗燒出嚟，所以見到好靚，可以保持晚啲話1000幾百年都唔會變。所以清三代嗰個高峰期咧係最靚，你而家啲拍賣行拍親咧過億㗎，哇！件件都起碼700千萬以上。咁嗰個姻緣咧就同呢個佛香港堂結咗個緣，結咗緣跟住之後我就跟住嗰年我93年就開展覽，咁跟住揾佢哋剪彩啦。啱嗰年星雲又唔得閒，咁我揾咗永星啦。永星都好夠級數㗎啦。永星而家都好年紀好老啦。咁啊，永星佢又因為姻緣真係好好，真係。喺永星之後咧，我幾次展覽都係佢幫我剪彩喎。佢仲有特別早嚟幫我打點。呢個我而家借呢個機會，我永星師傅我真係非常之多謝。佢早幾天咧，啱啱慶祝咗90大壽。係啊，但係我話俾你聽，我真係一路呢10-20年都冇見過。嗰次之後我就送咗一批我展覽嘅畫俾佢。佢好似後尾最近我好似舊年前年我拎晒出嚟捐晒。喺網上拍賣。佢嗰啲唔會自己私有嘅。我好耐以前我知，但係佢係一個真係好咩嘅人咯。咁就係嗰個姻緣咧，就開個展覽啦，就同佛教結咗一個緣。但係個展覽嘅過程裏邊咧，係乜嘢冷嘲熱諷啊，恭維又有乜嘢説話都聽齊。先講冷嘲熱諷嘅先啦。你啲佛畫畫得一劈嘢，呢樣又唔掂，嗰樣又唔掂，咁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個唔係咁成熟嘅姻緣。同埋嗰陣時你都剛剛開始啫，老師。咁好多嘢都的確唔係咁好，但係一劈就未知道嘅咁樣。咁就另外一種咧，就係因為我啲同學好多都係專業人士，因為我本身亦都讀過一年，我好多同學 architect 嚟。因為我本身本來想話讀下 archi 嘅，讀咗一年搞唔掂。其實都啱㗎喎，啲藝術讀 archi 好多㗎。但係 archi 係完全係一個好 demo 嘅嘢嚟㗎。係好具體啊！係啊，好難，你真係哇！真係唔係我呢種即係嗰種天馬行空式嗰種。你要逍遙嘅。係啊，我都試下，即係其實道家反而仲啱我多啲。真係我都覺得其實你都道家我多啲係啊，咁就慢慢就冇辦法啦，又話我迷信，又話有冇搞錯啊？話佛教話宗教藝術，因為我喺80幾年嘅時間咧，90年代咧，宗教冇而家咁興盛啊，佛教啊，佛教嘛，冇而家咁興盛。而家興盛，其實佛教後來嘅興盛咧，都多得好多有利人士推動，同埋多得又建立咗一個嗰個咩香港大學佛學研究中心。其實咧佛教喺香港興盛咧，我諗係好主要，因為比較上生活化咗。生活化咗係。係啊，啲人融入咗喺自己嘅生活裏邊。係啦，冇錯，即係出咗一班有知識又係一啲融入生活去嘅專業人士，係去另一種角度去演繹佛學。冇錯，唔係再用一種燒香拜神啊，燒香拜神嗰啲係佛教啦，民間教派啦，嗰啲唔算得係啦嗰啲，咁就慢慢咧就喺個過程裏邊咧睇多啲經典，睇經典啦唔係喎，個個都係睇經嘅，咁你始終都係睇經啫，咪又係背書係嘛？研究啲原始經教、原始經典，咁啊睇咩？睇吠陀，再睇遠啲睇呢個摩爾蘭，即係睇印度教嗰度，係啦，吠陀嗰啲，睇吠陀得摩爾蘭，咁但係中國反而少喎，原來翻譯係仲多，係翻譯書仲多過我哋中國，原來我哋中國係好少關於原始宗教嘅嘢，係反譯書咗，最多係英國、德國，你睇英文嗰啲啦，係英國同德國，咁你發覺咧講少觀音起源啦，好啊好啊好，嗱觀音嘅起源咧，一般人所知道咧就係話。唔係男性就係女性啦，一係男性啦，一係女性啦，咁樣即係執着咗形象嗰度嚟，不斷喺度講啊嚇，究竟有咩傳入嚟咧？其實喺未有佛教藝術之前咧，喺印度教嗰度開始，就仲早就已經有呢個觀音菩薩，即係所有嘅佛教藝術，包括阿彌陀佛比較後啲。其實最早係邊個？最早嘅起源理咧就係觀音菩薩同埋地藏菩薩。講要再早啲，地藏菩薩仲要早啲添，但係好奇怪喎！嚟到我哋中國咧，喺魏晉南北朝嘅時期咧，就經典啊，
就開始有地藏經，但係地藏經咧都係一般都係呢個我哋民間流行嘅地藏十王經啊、地藏本願經啫，唔係印度傳入，係我哋中國本土人所製嘅經，即係唔係我講啊，已經好多學者考究過，係咁講。咁啊喺呢個起源咩？起源喺呢個最原始所有嘅宗教或者所有文化，其實大部分都係起源於中東。中東呢個美索不達米亞，呢個美索不達米亞平原。呢個美索不達平原咧係一個兩條河嘅中間嘅一個平原。嗰個地方咧喺低洼地帶咧就成日水浸嘅，高嘅地帶咧成日都乾旱嘅。但係啱喺中間嗰個位咧係非常富裕嘅。咁嗰個情況咧就產生好多咩咧？嗰啲耕種民族啊，耕種民族咧嗰個時間就係一個小麥嘅一個非常豐盛嘅一個發揚地嚟嘅，大約係公元前16000年前度。咁嗰個時期啲人咧係信仰係咩咧？由早期嘅一個母系社會，一個叫做地母神嘅信仰。地母神嘅信仰係乜嘢？即係豐盛女神。就係一個嚮往一個大地嘅豐收啊，等等一地啊、小麥啊或者一樣嘢豐盛啊咁樣，就嗰個地咧，嗰個地母神咧就係保管住呢個大地嘅任何嘢，啲人就拜嗰個地母神。地母神咧就係話早期呢個咩地藏菩薩嘅起源。就係早期嘅地。你而家去日本，我哋中國反而冇禮式求諸嘢。你去日本嗰啲農田啊、土地咧，你見到咪有一嚿嘢擺喺度，寫住地藏菩薩。嗰個就係地藏菩薩本源就係咁樣，係保護一切大地嘅財富財寶。所謂財富財寶唔係金銀珠寶，農田係農作物。呢個就係地母神嘅信仰最高。唔知點解嚟到我哋中國變咗六道，係啦。呢個係有根據嘅，呢個慢慢有機會我哋再講。咁咧就。呢個情況，因為呢個地母神嗰種大地嘅信仰，但係萬事萬物人同埋菩薩，尤其是喺河邊生活，即係叫河流文化，係離唔開咩？水。咁水呢種係屬於咩咧？係生命之源，係代表咗流動嘅生不息。咁啲人咧就慢慢轉移嘅信仰，信仰係隨住人嘅生活文化咧係轉移，就轉移崇拜咩咧？水神。水神嘅信仰咧個起源係咩咧？你睇翻呢個波士頓美術館啊，或者睇翻呢個美國美術，或者睇翻好多嘅美術，大英帝國啊，最多中東同埋中國嘅嘢，咁呢個最叻嘅，收晒嗰度啊，冇錯啦，最叻係佢噶啦嚇，點叻法咁就不問就攞咗先啦嚇，同你保管住啫，係保管住啦，但係俾翻你有機會咋，咁啊嗰個水神嘅信仰就係嗰個時間起源，就牽涉到你慢慢因為嗰個人民嗰個信仰開始一路東而南。移過嚟就去到呢個所謂嘅伊朗啊、一帶啊咁嘅時候，就牽涉到有個一邊就去呢個希臘、巴比倫。希臘巴比倫發展成一個叫咩咧？就係嗰個叫做維納斯信仰。巴比倫嗰個叫做阿斯塔女神信仰，都係水神信仰。維納斯信仰亦都係水神信仰，所以就維納斯係水裏邊啲北部去帶。另外一個咧又移過嚟呢邊就係伊朗啊。伊朗嘅發展成叫做咩咧？阿蘭陀女神信仰，就係後期我哋見到歐洲咧，好多啲女士咧，12、14世紀畫啲女士咁揸住個水碗倒落去，呢個阿蘭陀水神嘅信仰，得水，所以代表生育。而喺呢個埃及啊，或者喺呢個巴比倫，水係代表生育，代表流動不息。水同蓮花都係代表呢兩樣嘢。蓮花個蓮蓬係代表女性嗰個乜嘢嚇？咁嚟到中國咧，就又即係因為文化嘅唔同有所演變。嗰個去到依度嘅時間咧，阿蘭陀女神信仰仲未有，跟住而家就慢慢祆教嘅成立啦。即係呢個祆教成立就會有一種叫又跟住拜火教，金庸都有講啦嚇，拜火教聖女嚇，都係依類，都係呢個就係觀音嘅前身，慢慢發展到就嚟到呢個亞利安人呢個北部入侵。北部入侵就喺中間嗰一站，喺伊朗同埋呢個印度嘅呢個北部一站。而印度嗰個時間有一紮土著嘅信仰咧，係信仰一叫做濕化。濕化神。
Sattva 神佢哋唔係叫 Sattva 嘅，佢哋唔知叫做個名，我而家忘記咗啦。佢哋係一紮又係女神嘅信仰，又係另外有一個信仰叫做信嗰個叫做阿修羅。而家我哋佛教話咧阿修羅摩，其實嗰個信仰嚟嘅。以所謂邪神同正神咧，所謂即係等於善同惡一樣，係相等。只不過你統一嘅，只不過你個心靈邁向呢一邊，呢邊就篩咗去。一念之差。係啦，即係個念你去咗依邊去邊，所以你有一般佛家講話叫無念啊，即係又無善又無惡，呢個係最高嘅，咁我非常難嘅呢個我諗都有排都未得。講翻先啊，咁啊跟住咧呢度慢慢去到印度呢度啦，印度教興起，婆羅門教印度教起，大約係公元前700至800年前都仲未係公元啊。未有佛教，跟住再慢慢咧，婆羅門教興起之後咧，咁開始沒落啦，佛陀誕生啦。佛陀誕生之後咧，跟住又嗰個過程裏邊咧，嗰個印度教裏邊興起裏邊咧，印度教因為信奉呢個三神一體嘅，所以叫創造神啦、破壞神啦，就現在啊咁樣。其實所有創造破壞現在都係一個嚟啫，都係嗰個人嗰個嘅化身。喺原始宗教咧，呢個印度教嘅攞呢個神過嚟咧，係最早原來係一個天嘅一個印度人嘅天嘅崇拜信仰，叫做 Rudra 劉達羅。嗰個劉達羅信仰係咩咧？佢話相傳咧一個叫清涼主啊。清涼主話佢係一個牛生出嚟嘅一個咩？嗰個清涼主嘅意思即係話佢經過萬事經佢嗰個，佢係一種粗暴嘅咩？萬事經過一個破壞，佢係一個好大嘅破壞。破壞之後咧，就一切都歸於平靜。所以叫清涼。咁所以喺印度教裏邊咧，牛咧就變咗一種神聖。冇錯啦。咁跟住Sattva神咧，慢慢轉變成咧，就一部分咧就去咗我哋叫做善嗰部咧，就去咗我哋叫做藥師佛。藥師琉璃佛。個起因，所以藥師琉璃佛又叫清涼主。另外一個名。另外一部分之後，印度教攞咗做叫Sattva神。其實Sattva原意喺梵文唔係叫破壞，係吉祥。Sattva係吉祥。老師啊，咁你其實咧，你對呢一個原始宗教咧咁深嘅認識，係唔係因為咧係你要啟發你自己作畫嘅靈感？冇錯。所以你要走翻去呢個泉源嗰度咧，要揾翻個緣起，知道究竟點樣呢啲神係點樣嚟嘅。冇錯。咁然後你先至可以畫到佢個神髓出嚟。而係一句俾人講嘅説話，你迷信。我就的起心肝，就等好多年時間去研究呢啲嘢，就等於一個嗰個我阿謝希同我講啊，佢話你學書法同埋研究書法兩樣嘢，學書法就由今入古，研究書法咧就唔係你放棄晒所有今嘅嘢，要由最古入手。所以話至案就應無看後辟，個意思即係話喺案頭裏邊看後就已經冇辟啦，啲研究已經看前嘅嘢。最早嘅嘢個意思喺度嘅，所以我就唔研，我就專門研究佢最原始嘅嘢嚟。好啦，咁我跟住到呢個Sattva神咧，點解呢個Sattva神同觀音有關係咧？Sattva神嗰個中間嗰個紅色嗰個叫吉祥之眼，其實嗰個叫破壞之眼。經過隻眼一射出去咧，所有萬物都永不超生。即係會經佢射之後就重新再嚟過，即係話萬事洗禮就話又破壞，就跟住又再生。咁啊，大乘佛教興起之後咧，就一攞萬神殿裏邊咧，唔能夠少得一啲有磁場勁嘅神子咁，就將佢攞好多嘢咧過嚟，就變成一觀音嘅一個神格，但係都未算。跟住嗰個流轉過程裏邊咧，觀音其實係不斷演變，包括千手觀音啦。千手觀音其實係攞咗好多唔同部族嘅神格。唔同部族嘅一啲祭天嘅法器啊，組合埋一齊。係啦，組合同埋手印。手印其實係咩嘢嚟咧？手印其實就係照我理解啊，手印其實係最原始時間係一種舞蹈嘅一種姿勢。祈天嘅一種姿勢所組合而成。唔同嘅手印都係一樣，除咗我哋佛陀嘅觸地印。因為我依個研究唔到，只係知道係佛陀觸地印就係信波唐灣嘅，但係其他啲我知道就係唔同咁嚟。咁因為慢慢演變嘅過程咧，就嚟到我哋中國咧，就變成咗一種
一種好母系。呢個係因為除咗我哋中國人民嘅生活需要去一個變成一個母系。其實有啲就話咧係道家嘅一啲叫做聖母，或者叫元君嘅興起。咁因為方便傳教，又或者係天主教嘅聖女啊，天主教嗰個叫聖母啊，聖母啊，咁興起，咁因為需要傳教就創造咗觀音娘個女性形象。但係照我知咧，就係觀音咧有部分學者研究 Sakya 喺呢個印度嘅所有個解釋咧，我唔記得全名啊，叫 Shaki Sakya 係力，嗰力咧唔係死力。有一種陰柔，一種女性嗰種女性，所以呢種力咧就係既然係咁，亦有一部分話咧，因為觀音嗰個南無即係嗰個虔誠嗰啲，就係有一種思想，即係嚟到我哋中國人南無老母咁，就係一種慈悲嘅力量。但係呢個又有另外有一種解釋，就係話喺觀音傳入嚟之初咧，佢因為跟住嗰個地母神嘅信同埋君治好多神教上都係揸蓮花，蓮花都唔係我哋中國產物嚟喎，蓮花印度已經係都係埃及印度嘅產物。但係埃及嘅大部分嘅國花咧，又要講講啦。有一啲人話係埃及係蓮花，埃及嘅國花，印度好似而家都係。其實蓮同荷係兩回嘢嚟嘅。係。不過好多人咧就將兩樣嘢咧就溝亂咗，係冇錯。但係照我睇嘅經典裏邊咧，或者睇一啲研究嘅資料裏邊咧，喺我哋中國春秋戰國早期以前，即係夏商周之前，你包括青銅器，任何嘅陶啊器啊，都冇蓮花呢個印上。只係一啲雲龍紋啊，或者回旋紋啊，或者饕餮紋啊等等。咁呢啲係冇啊，係要去到春秋以後、秦以後咧，先至開始有少少蓮嘅產生。其實嚴格嚟講咧，蓮花應該就係春秋戰國時期一啲經由一啲我哋叫做吟，西方叫呢啲叫吟遊詩人，喺中國咧我哋叫呢啲叫做嗰啲咩啊劍客啊，即係荊軻之流。我哋唔好睇輕嗰啲喎，嗰啲劍客好勁喎。能文能武喎，以前啲劍客包括埋説書嘅喎，即係佢去到嗰個地方要講嗰個，即係類似説書咁樣。咁以前啲説書人你唔打得死梗過，去到乜地方你講一啲政治上有乜凄涼你死咗。鐘老師，你又講咗好多嘢，我等你飲杯水先。好，斌哥，阿鐘老師，係啊。